喂，師兄，係點稱呼咧？叫牙力啊，壓力點樣咧？係啊，想分享下早2個禮拜有少少呢個感情嘅一啲經歷啊，同埋睇下會唔會有啲破局之法啊？點樣？又唔係感情，我再講解下先。你講清楚少少啦，背景先啦，講少少。咁我身邊啲朋友咧，咁就大家都拍晒拖噶啦。咁我就都算係落單嗰班嚟嘅。單身幾耐啊？5年左右啦。OK，即係都唔係 A0嚟嘅，都有嘅。對，A1嘅。A1嘅，咁就單身咗5年。係，中學嘅事嚟嘅。你而家咧？而家係4年零，而家 Year One，得啦。但係冇女仔 friend 嘅係，就係呢個問題。個背景先。係啦，咁佢哋都有督促過我，話你去試下認識下。我話冇女仔 friend 喎，點識啊？跟住中學都有1-2個嘅。但係都係點頭之交啦。咁早排因為我有做 gym 嘅。唔係，等陣先，師兄計落好似唔啱數喎。你 Year One 單身5年，但係你 A1，屌你小學雞嗰啲擺埋嚟。留咗一年班啊，4年零啦，4年零。撲你個街，即係4年零。中一。唔係，師兄，中4左右，計埋今年就4年零左右啦。但係你而家 Year One 喎，你單身咗。你聽我屌你點計啊條數？點啊？我數學3咋？你聽我講埋先。唉，是撚蛋啦，唉，你講。係咁，我就有做 gym 嘅，咁就早排咧喺 gym room 咧，咁我有一日就差唔多操完啦。咁就見到有個女仔有少少出色咁樣，跟住都你講多少少，想意淫下，因為見係都有啲 sporty feel 嘅。哦，即係啲肌肉咁 firm 地嘅，又唔係，總之就大屎忽，正常運動裝束，屌 OK，短頭髮嘅，咁就見佢做 gym 啦，但係好似唔係好識操咁樣。咁我就新手 gym 撚係咪？係啦，咁我就都差唔多操完㗎啦，喺側邊都望咗一陣，諗咗一陣，咁就咁樣要唔要過去指導一波嘅？咁就如是者咧，我就喺側邊係拉筋區拉咗成半粒鐘左右，就一路及住佢，一路拉筋。都有睇少少手機嘅，聽緊台嘅嗰陣係依考緊上面，咁就諗緊要唔要過去指導一波啦。最嬲尾我係踏出咗第一步嘅，我係已經冇同女仔溝通好耐㗎啦，係啦。咁我第一句就行埋去話師姐，我諗先。我話介唔介意我指導一波啊？我唔係好記得大概講咗啲咩啦。總之佢應該係新手嚟嘅，所以嗰陣嗰下佢個反應都正路嘅，係啦，正路嘅。佢係話 OK 嘅，咁就都活躍嘅。咁當中就好正常嘅指導啦。咁最嬲尾就傾咗一波偈咁樣啦，都唔係好耐嘅，我估3個字左右啦。咁就順便就問咗佢攞咗個 IG，我話下次有機會一齊操啦。咁第2日啦，因為嗰晚夜晚嚟嘅，咁我就有 text 佢嘅，咁我就開始玩到自己單嘢冇咗啦。咁正路傾偈啦，咁啊返工咁樣，佢啊，我問佢返咩工，咁佢係意外地有2拍返嚟同我講話，即係佢着緊一套 X 公司嘅制服，咁啊咁樣影過嚟，制服你，咁你就知道係佢着住嘅。咁我就諗緊呢鋪正路啦，繼續吹水。咁我收工就同 friend 去咗食壽司郎，咁我就正路影俾佢睇啦。跟住佢話好想食喎，嗱，正路床哥你會點答咧？好想食咪揾人一齊食咯。冇錯，呢個就係個問題啦。揾一齊食咯，係點樣？我柒撚咗。係點樣咧？我嗰下有啲問非所答嘅，係鉗㗎啦，我知自己。你好食啲就話唔係冇咁 flirty，我係太認真啦。係點樣咧？我話同 friend 食緊啦，我唔知自己點樣覆啲咁嘅鉗嘢啊，就係覆咗出去，跟住 guess what， 俾人 read 鳩收隊㗎啦。幾時嘅事啊？我睇下時間線上仲有冇一嚿先。2星期，我上個星期 call 唔到。等陣先，同 friend 食緊，2星期之後就到呢而家啦。唉，係啦，中間乜都冇。我上星期諗住冇零啊。你專門見唔見得翻佢啊？冇啦嚟啦，見唔到啊！我中間漏咗少少嘅。係點樣咧？我醒翻起，我中間係啊，即係喺呢段對話之前咧，我又話下次一齊操嘢啦咁樣。
咁佢就話佢下次出嘅嘢同我講咯。哦，咁我話 OK 啦，咁就如是者就發生咗啲咁嘅事啊。後應該都係同一日，其實都唔係傾咗好耐偈，因為第一日偈啫。你話死唔死得？會唔會有啲破局之法，定係算啦？咁你呢段期間佢 read 啦，你又真係唔揾佢，認真喎？呢段期間啊，對啊，即係你因為你又真係唔揾佢咁樣，佢又可能等緊你咧？等遲咩？係啊，但係問題係你而家2個星期，我有諗過一樣嘢。點樣咧？因為其實都唔識佢嘅，係啊，可以話係都冇呢個叫咩？咁啦，講翻 gym 啦。我有聽你啱啱講，係咪話唔太中意肌肉啊？做 gym 嗰啲啊？唔係，你因為你而家係要靠做 gym 溝女啊嘛，所以冇辦法。OK，你直接即係因為你哋係做 gym 形式，你直接就而家就覆佢問佢。喂，今個星期會唔會做 gym 啊？係啊，直接講呢句啊，真啊，認真。係咪真事？今個星期會唔會做 gym 啊？係啊。OK。因為少少 open， 即係個時間上冇限死啦，都係即係少少友善嘅問法嚟嘅。冇就算啦。如果唔覆收皮，覆就一齊，真嘅。覆 OK。嗰日我就收隊啦，我都 OK 喎，咁啊，好。你而家最需要破局咧，你一定要同佢一嚟個話題，你一定要一擊即中噶啦 ，OK？ 冇覆唔做收皮。如果會啊，幾時會去呀？仲有機會 ，OK？ 可以。唔好諗啦，直接嚟啦，師兄。OK， 等我消息。OK。但係跟住啦，因為就算你而家破咗局，跟住落嚟，因為你長期冇對即係女女有一個叫做實地嘅訓練，你亦都係少少缺乏咗同女性相處嘅技巧啊嘛，係咪？可以咁講嘅，係啊。OK， 咁而家清咗波先，整個 situation 俾你啦，即係我而家就係嗰個做 gym 女仔啦。OK， 再傾下。咁你又影到食手指狼啦，咁我就話好似望落好臭，好好食喎。好，咁跟住咧，定係下個禮拜做完 gym 一齊食？太急，你要 flirty 啲，其實同埋有啲路徑。我又同你一齊食咯，明唔明？我哋一齊食咯，我又同你一齊食咯，嗰種帶少少 flirty 嘅口音，唔係話 firm 㗎。我又同你一齊食咯，即嗰種咯。錄音過去，錄音你會唔會錄音啊？你同佢會唔會錄音？又真係有錄音對，有錄音咪錄音咯。我又同你一齊食咯。咁啫嘛，就係有少少搞笑，有少少鳩鳩地，有少少，我都唔知你真定假嘅咁，明唔明啊 ？OK， 就係咁簡單啫嘛。好，跟住即係復完啦，咁下次一齊食啦。係咁好啊，一齊食咯。OK， 跟住又點樣咧？跟住又點樣再延伸其他話題去講咧？即係食嘢講，仲有啲咩你覺得係可以？都係唔係？其實因為唔係傾咗好耐，我覺得係慢慢跟住個 flow 再傾下偈先啦。OK， 即係你同佢純粹係得電話 WhatsApp 定係咩啊？定係咩嚟 ？Instagram、IG 有佢嘅 story 噶嘛？有佢嘅相。喂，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掃晒佢全部相未？已經噶啦。掃勻晒，有冇任何蛛絲馬跡佢係大機會係 single 嘅？我八成 firm， 九成 firm 係 single。應該係噶啦。最近嘅 story 有冇啲咩露足啊？有冇啲咩？嚟啊！我講漏咗喎。快啦先。嗰次之後咧，我就 po 咗一個貓嘅 story， 係有 like 到嘅，但係冇然後咯。like 已經俾緊signal你啦，仲唔揾人啊？係喎。你黐咗線啊 ？like 嚟做咩先 ？like 即係話喂，我撳你啦，督你啊嘛，我督你喎。嚇！即係輕輕咁督啫，唔係加倍咁督，即係嗰種啊。係。明唔明啊？我明。呢個督係輕輕力咁督你喎。係一個 signal 嚟嘅。係啊。你唔知嘅咩？你完全冇諗法嘅咩？都有其後 like 我嘅 story。係咯。咁你咧？你見到人哋嗰啲 story 咁點啊？你有啲咩？你會唔會留言啦？你會唔會俾心心啦？或者係點樣？冇嘅。有 like 過一兩個 story， 但係通常都係唔知做乜嘢，影下景嗰啲咧，有啲難覆啊。點樣難覆咧？喺邊度嚟㗎？好靚喎，咁簡單。真事啊！咪就係咯，
你要打開話題夾子，你就係要乜撚嘢都要嘗試去講噶啦。厚面皮少少，就係咯，屌你！你單身咗5年，而家 year one 身邊又冇任何女性朋友，某程度上即係咩啊？即係佢而家係你 only chance， 係咪？喺呢一刻啦，當然唔係講緊你成個人生，可以咁講。至少喺呢一刻，佢係你最大機會可以有進一步去發展。就算最後發展唔到成 couple 都好，你有個女仔同你練下溝通，你 pick up 翻同女仔溝通嘅技巧，係咪都百利而無一害啊？好，收到你。你明唔明？其實冇退路噶啦。退乜鳩啫？本身你都已經都冇乜點行，冇乜點喐。好，係咪先？唔好意思。你唔好講到咁壯烈先。明唔明？手足。因為都成日俾人揞噶啦。係點樣咧？俾邊個揞？我都冇嘅，就係身邊啲朋友啫。咁都有啲羨慕嘅，大家都揾到個好歸宿咁樣。即係即係嗰啲兄弟啦。係。咁樣就即係一路都自己都有晒 couple 噶啦，咁就係啦。孤立咗。我就係變咗電燈膽咯，長期。係。喂，咁你啲老友啲女又唔會話咩 friend 搭 friend 咁樣嗰啲嘅咩？唔係好興呢啲嘅咩？有問過嘅。係點樣咧？但係又真係冇喎。又真係冇。係嗱，可能唔想介紹俾我識啦，但係照我認識就冇嘅。你除咗少少大隻熟悉嗰啲 gym 嘢之外，有啲咩優點㗎？壓力？我講下我日常生活啦。好啊。就係返學啦。翻下工啦，跟住夜晚去做 gym 啦，跟住就你讀緊咩科啊？屋企打機嘅壓力，體育嘅 sport coach 嗰啲啊？係。OK， 咁然之後就相對地，即係生活都係比較日常啦，比較平淡啦。係啦，間中就係約下啲朋友 meeting 下咁樣啦。OK。其實就咁聽落啦，都有冇咩不良嗜好啊？壓力？放假就喺屋企打翻日機咁樣咯，得啦。最壞噶啦，已經係冇咩做啊。最壞噶啦，已經係咪？係啊，唔煙唔酒都轉乖仔啦，壓力。你驚你冇放假，即係去建興洗一洗樓啦，咁樣唔係噶嘛？唔會師兄。唔係啊嘛，喂，師兄，我懷疑你會喎。唔會。我唔會嘥呢啲錢噶，真係唔會，梗係唔會啦，師兄。真係唔會，我屋企定都算啦，得個支持啫。係你定啲啦，咁啊，咪同埋就咁聽你即係對傾偈落啦，都舒服嘅，即係未去到好撚鉗，即係嗰一句有啲鉗啫，同 friend 食緊有啲鉗啫。我係嗰下 send 咗出去。跟住過咗一陣，我俾我 friend 望一望咧，就發現我 friend 就話領咗啦。我都望一望，諗深一層，都係領咗啦。其實都好明顯係領咗噶啦，即係都呢句我諗好難會突然之間會覆得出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嘅，因為咧即係佢話望落好好食，你就同 friend 食緊咧，即係一嚟啦，兩個嘢係有少少你有你講我講嘅，我自己攞嚟噶啦，係啦，亦都係未熱身。搞成咁亦都係你自己申請㗎啦，一定係唔使講啦，呢個係咪先？係真事。咁啊，途中亦都即係佢亦都係透過 Instagram 嗰啲 story 有心你啦，有少少即係俾少少 signal你，亦都係即係冇任何反應。唔係好 get 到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唔緊要啊。有啲呆滯。你去到呢一刻 get 到啦嘛，係咪？會唔會太遲啊？唔會。OK。記唔記得啱啱嗰句係點樣講啊？即係打開翻個話題夾子嗰一句係點樣講啊？一齊食壽司郎都唔係好記得。你黐咗線啊！你講完呢句就正式收皮噶啦，喂，聲唔撚喎，你冇撚聽我講嘢完全。少少緊張。一齊食壽司郎咯！我屌你啊！你而家 send 我過去，直接黑名單再加 unfollow 啦！我屌你諗真啲先，我俾我一篤尿嘅時間你諗真啲，我啱啱同你講乜撚嘢？你黐孖筋！大單有冇少少提示啊？已經唔係好記得啦。OK， 見到，我會嘗試回答。係咪可以宣布執笠噶啦？係啊，五姑娘鎖個門先，你翻嚟嘅仲翻嚟啦。諗到未？係點樣？正路嘅，不如下個禮拜一齊做個 gym 先啦。咁樣講咗先。唔撚係喎，下次同你一齊食。係咪啊？知啊，你係咪黐咗線啊？正啊！壽司嗰 part 完撚晒10世噶啦。
OK，先，定係你而家反傳統，你而家就錄呢句嘢過去啊？因為反正個閪，反正個閪冧咗，不如一齊去食壽司郎啦！你而家就錄呢句嘢過去啊？呢句似靚嘅，老實講。唔係啊，你好似好中意啊，因為你係咪好中意啊呢句嘢？不是。咁你係咁講做咩啊先？我淨係記得呢句咋。淨係記得呢句。呢句好鬼洗腦啊，師兄。食壽司嗰 part 完撚咗10世噶啦，師兄。你係答到錯撚柒晒噶啦。壽司 sushi is fucking finish is fuck off。咁我約住佢下次做 gym 先。唔係約啊，你係問佢今個禮拜會唔會做 gym 啊 ？OK。屌你，師兄。OK。你黐咗線啊？你嗰句有啲洗腦啊！你嗰句好鬼洗腦啊！你做乜撚啊？呢句洗腦還洗腦，你袋住先咯。揾一日同佢關係修復咗啦 ，friend 翻啦，佢又講壽司啦，點講啊？可以？不如下次一齊去食壽司郎 ？No。再嚟啊！好，等陣。不如下次同你食壽司郎。No。呢一位少咪撚嗰冇呼吸位㗎，冇呼吸位㗎。再嚟啊！不如下次同你食壽司郎。你唔好狼同 Lu， 你我冇位偷氣噶，師兄一句嚟。係咩？冇噶。其實咧，我哋要翻工。對唔住，有啲大聲喺度聽到。喂，你講埋呢句俾老母瞓啊！喂，師兄。不如下次同你食壽司郎咯。就咁啊，拜拜。唔好意思，阻住晒，拜拜。阿仔啊，阿媽聽日要翻工啊，你想食壽司郎，聽日再約啦，好唔好啊？阿仔，你乖仔嚟噶嘛，係咪？你乖仔，你講得好少少，唔使俾老母屌啦，係咪先？我公唔公道先？你講好少少，唔使 repeat 咁多次，唔使俾老母屌啦。我公唔公道先？認真，阿仔，我知你好中意食壽司郎，一齊食壽司郎咯，屌你！仔啊，係我知你真係好想食，但係聽日啱啱要翻工 ，OK。放工，阿媽再請你食好唔好？OK。